喂阿 Ben，咁今日點啊？冇問題啊，今日。200？哇，係喎200喎。做咩啊？冇啊，食飯咯。你哋咧？你搞咩啫？你哋咧？揀酒？做揀酒，軒尼詩支嘢喎。我真係唔知喎，呢間房嚟。大房咯。野生燒，有冇位？一齊啦嚇。行啦，反正冇酒有。做一個簡單而隆重嘅授牌儀式。軒尼詩合作餐廳嚟㗎嘛。咁軒尼詩 VSOP 咧比較適用於任何嘅場景啦。我哋而家 Welcome Drink 嘅呢一杯都係，但係大家可以試一試。但係軒尼詩暢銷全球都係因為占士我哋干邑嘅一個開拓者。係咯，跟住下一隻咧就到應該大家都好熟悉嘅軒尼詩 XO 啦。咁軒尼詩 XO 其實係世界上嘅第一隻 XO 嚟，亦都係而家目前市面上最受歡迎嘅 XO 啦。好，就係15年嘅陳皮5葉神燉呢個鷓鴣。從來未試過喺咁優秀嘅米其林餐廳食牛扒嘅。係啦，仲要係干邑啊！都話 Annie 哥有 taste 啊，永利有品味。啊，嚟好啦！點飲都冇問題，聽得是，聽得是，我們愛你。即係比XO仲要上一個級數。交叉咯。喺個桶入邊嘛，個杯都唔一樣。